如果你覺得呢排自己嘅運勢麻麻地，或者氣場啊能量都唔係太好嘅話咧，建議你每朝早花5分鐘同我一齊做呢個冥想練習。好，首先揾個地方咧，俾你自己坐低靜落嚟。你可以喺床上面啦，或者梳化上面，或者好似我咁地下坐低都 OK 嘅。咁而家我哋坐好，慢慢就可以準備靜心落嚟啦。而家大家一齊合埋眼睛，先做3個深呼吸，等自己靜落嚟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盡量試下呼吸嘅時候係呼喺個肚嘅位置。我哋再嚟多次，吸氣，再慢慢將一啲唔要嘅負能量呼晒出嚟。而家我哋將我哋嘅注意擺喺我哋嘅鼻上面，去感受下鼻呼吸嘅時候，每一個吸氣、呼氣嘅氣流同埋溫度。你可以用返你平時嘅方法嚟呼吸。如果喺呢個呼吸嘅時間有一啲唔同嘅念頭走咗出嚟，我哋就由佢慢慢流走，唔好俾佢哋捉住。無論係好嘅念頭定係壞嘅念頭，我哋都俾佢慢慢流走。一路將個注意力擺喺我哋嘅鼻吸鼻呼上面。有念頭走出嚟嘅時候，我哋俾佢慢慢流走就可以啦。唔好評判自己嘅念頭係好定係壞，我哋只需要將佢注意到，然後等佢慢慢流走。最後，我哋大家一齊觀想一下，而家我哋個身體被一個好大嘅金色金字塔包圍住我哋，好似形成咗一個保護網咁樣包住我哋。
好，今日嘅冥想練習差唔多完啦。我哋而家可以感受下我哋嘅身體，我哋嘅頭啦、膊頭、手踭、手掌、大髀、膝頭、腳趾、腳踭，喚醒返我哋嘅身體，然後慢慢打開眼睛。好多謝你哋有跟住我做呢個冥想練習，做完之後可以喺後面留言話俾我知你有咩感受啊！可以試下每朝早喺出門口之前都跟住呢一個冥想練習嚟做，睇下堅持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你嘅生活會有咩變化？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